咪欣欣，咪，原來鬼鬼嚟嘅喎，萬聖節鬼鬼。呢度有隻乜嘢啊？蝸牛。你撳住呢條係咩嚟㗎？魚。呢度咧隻蝴蝶，有樣㗎，你望下。係，識玩喎。佢應該中意啲感官嘢多啲，帶佢去玩下咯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你識推，你識都拉，叻叻喎！拍佢啊！拍佢！拍佢啊！係啦，再拍佢。跟住你玩啊！做咩啊？你想好大力咁樣舉起佢啊？